係咁啊！喂，其實咧，即係我哋即係如果去旅行嚟講，最怕遇到係啲咩事情咧？嗱，我哋出外咧，梗係要一個有效嘅證件啦。係啊，咁啊，所以即係如果大家你記住啦，如果你真係要出外嘅話，你唔好出外，聽日搭飛機，今日先走嚟 check 下你個護照到期未？係最好咧就係定期去 check 下你嗰個護照。預先 check 定，因為好多時候咧，好多嘅國家咧，佢都要你嗰個護照咧有效期有超過半年，即係6個月以上，佢先至俾你入境嘅。如果唔係咧，佢有機會可以唔俾你入境嘅。係咁啊，有陣時即係嗱呢一樣嘢咧，我諗大家又要即係小心啲啦，因為點解咧？如果你用到一啲所謂嘅 public 嘅 WiFi 嘅話咧，公共嘅嗰啲叫做無線即係上網嗰啲咧，好多人就話咧，好多嘅黑客咧就喺嗰度咧，通過咁嘅 WiFi 入咗落你部機度。就攞你個機嗰啲嘅資料嘅。係啊，我聽過咧，譬如話有時有啲酒店咧，咪有免費 WiFi 嘅。嗰啲黑客咧，通常你仲用嗰個名咧，同個酒店名差唔多。等你咧嘗試去攞入佢嘅時候，原來其實嗰個黑客嘅嗰個嘅 WiFi，即係黑客嘅嘢咧，你即係防不勝防嘅。咁只不過即係我哋外遊嘅時候咧，呢啲係我哋要小心嘅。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嗱，你知啊，譬如我哋翻香港咁樣咁熱啊，梗係唔使帶衫噶啦。但係如果你由一個亞熱帶嘅地方去一個北美洲嘅地方，尤其是冬天嗰陣時咧，就分分鐘帶少咗啲衫噶咯。係啊，帶漏衫噶咯。帶漏衫就反而又唔驚喎，反而可能帶漏即係內衣褲咁，反而擔心多啲喎。係嗰啲未必咁容易揾得到啊嘛。咁啊係。你唔夠衫或者點樣樣，你可以去到即刻當地去買啊嘛。係啊。咁啊嗱，咁啊有人講咧，嗰陣時就係一啲旅行裝嘅內褲嘅，咁有人咧就係咁樣嘅，佢就真係買嗰啲就着，每日抌，因為佢變咗佢可以個行李咧就唔需要帶咁多啊。但係我驚去亞熱帶嘅地方嗰啲會溶咧，嚇翻到屋企冇咗，翻到酒店冇咗嘅大件事啊！係啊係啊。嗱，跟住呢一個咧，就我相信我就未見過嘅。我就唔知你見過，我都唔希望見到。係我諗冇見過，我諗冇希望，即係我相信冇人會希望遇到以下呢個嘅問題嘅。以下呢個咧就係撞鬼，真係撞鬼嘅。好多時咧去一啲東南亞嘅國家啊，或者某啲嘅地方，即係可能會即係有時聽朋友講咧，都會有啲奇怪嘅經歷噶嘛。係咁啊，其實咧即係講到話去玩去住咧，咁啊嗱，一般嚟講咧，好多時我哋啲後生仔咁啊，梗係去到一啲比較即係青年宿舍啊，或者平啲嘅地方啦，咁啊原來咧發覺咧即係一個新聞咧就話內地啊，即係中國內地咧甘肅咧有一名嘅中年嘅女子拍片咧分享咧就話遭受年齡嘅歧視喎，咁樣究竟咩事咧？就係因為佢去到敦煌咧住一間青年嘅旅社，老闆咧就好好客好熱情，咁啊入咗房之後咧就同房嗰個嘅年輕嘅女子聽到佢話40歲之後咧，竟然要求要換地方添。點解咧？因為原來發覺佢咧話佢有大陣味喎，嫌佢有陣味啊。咁咧，我喺度諗嘅時候，哇，係咪真係有咁嘅情況發生咧？咁有冇嗰種老人味？係老人味。係啦，除非咧，即係我諗，除非佢真係即係好中意食鹹魚啊，或者咩嘅啫，夾住兩條鹹魚嘅啫。除非如果唔係咁樣樣，好少嘅機會會有一陣老人味。喂，其實會唔會佢個老人味唔係真係我哋聞到嗰啲味，而係嗰種即係講嘢嘅話題啊？嗱，你知啦，嗱，因為其實而家好多時我哋40歲同20歲、30歲已經係一個代溝嚟嘅。係啊係啊係啊。咁佢話呢個年輕嘅可能10零歲嘅，同一個40歲喺佢心目中已經係嬸嚟㗎啦嘛，已經有咩傾咧？仲要做一間房。反而年輕嘅嗰種味仲大嘅喎，有冇試過即係譬如以前年輕嘅時候，即係男仔 PE 堂咧，你換衫去到嗰個更衣室入邊咧，哇嗰陣除咧真係久久不散嘅，真係嗰啲男人味。想聽多啲，記得黐住 AM1320華僑之聲，逢星期六下晝3點到4點，週末至夠分。